大家好，今日嘅第二站係皇帝仙廟，我嚟拜神同埋求籤。So let's get started。咁我哋咧就要點樣支香先嘅？哦係啦，前面有火。 OK，係啦。好，點咗。OK， 好。咁跟住我哋就過嚟。好。咁而家去拜係咪？黃大仙。係，冇錯。係。覺得好得意呢啲 statues。12生肖嚟㗎，其實係。係啊係啊，我係兔仔。暴露咗自己年齡啦，咁就。首先咧，就會喺呢一度拜黃大仙。係啦，咁你咧可以拎住扎香，你可以默念你叫咩名，幾時出世，你今日嚟係想求啲乜嘢。係啊。我想身體健康，我爸爸媽咪都身體健康。我想我細佬揾到好多錢，男朋友又係揾到好多錢，同埋健康。我自己嘅health 又係要，我淨係諗得過年嘅可以 wishes。OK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攞3支，係啦，3支，係啦，3支插落去，係啦，好。咁我哋咧仲有2個地方要拜嘅，三聖堂啦，有關帝啦、菩薩係啦，同埋女祖。OK，係啦，好，咁我哋最後咧就嚟到餘香亭 ，Peace and Protection。Oh, the power of controlling weather。我哋咧就會跪喺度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搖個籤筒，係啦，咁咧搖到 until 有一支籤咧跌出嚟咧，咁你就記住係咩 number， 然之後放翻啲籤入去就 OK 啦。已經有啦喎，好12。啊！我跌咗2個。好，咁啊呢支跌出嚟先嘅，好係24。24，擺翻。係啊，擺翻入去，係啦。OK，咁而家去 meet 個 fortune teller。係啦，冇錯，我哋去解籤。咁嗰個籤出嚟係你嘅 fortune，咁佢幫你 interpret 個 fortune。冇錯。哦。好，我哋啱啱求籤，去見師傅，佢解籤，同埋我咪幾明白個 fortune。佢話我嘅鼻好大。咁所謂我係好 kind，which I guess I am。同埋個籤，我攞到個籤，唔係幾 lucky，so 我估我嘅 fortune 唔係幾 lucky，but 冇所謂。我哋而家會去 stop number 3，which is IKEA， 係我嘅 happy place，so I will comfort myself there after a bad fortune。